馬來西亞嘅朋友，大家好！我係嚟自澳門嘅星光大師 Sam， 喺我旁邊呢位就係我人生同埋我事業嘅好夥伴 Amy。Hello， 多謝各位好。嗱，喺正式開始之前咧，同大家玩個遊戲，做個統計先。今日有帶你嘅朋友，有帶你嘅夥伴，甚至你本身係團隊嘅領袖嘅話，請舉一舉手。好啦，舉咗手之後先唔好放低啊！各位未舉手嘅，你哋望住佢哋，想像一下喺過去嘅5年，因為某啲不可抗力嘅因素，你出唔到糧，多美嘅獎金去唔到你嗰度，你每一日你都問佢啲獎金點啊？然之後佢淨係可以答你，等陣啦，就嚟有㗎啦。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，今日你會唔會同佢一齊過嚟我哋呢個成功學院？嗱，唔使答我，唔使答啦，自己心入邊知道得啦。好啦，依家可以放低手。OK， 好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唔係一個遊戲，或者唔係一個叫做笑話。其實呢一個係過去5年嚟澳門嘅困境。喺過去5年嚟，因為一啲政府嘅規定，導致到咧澳門大部分嘅夥伴咧，因為銀行帳戶嘅問題咧，一直到2026年，即係今年嘅1月咧，先至可以攞到獎金。嗱，我本科咧係讀傳播專業嘅，我喺澳門政府咧做過公關，亦都做過咧賭場入邊嘅品牌行銷經理。講白，我係做宣傳出身，我太明白、太知道點樣可以將一件事咧講到好好聽。但係咧今日我企喺呢度，我唔想做任何嘅包裝，我淨係想同大家講一個我哋用真實嘅方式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。兩個普通人，一條走咗5年嘅路，同埋一群不離不棄嘅夥伴。其實咧，我哋喺最初認識艾多美嘅時候咧，我哋好簡單，我哋只有一個身份，就係消費者。嗰陣時，好多唔同嘅地方嘅朋友咧，都同我哋介紹艾多美。台灣嘅朋友話艾多美啲產品好用，香港嘅朋友話艾多美呢個產品價格合理，好着數。聽多咗咧，我哋就有一個感覺就係，哇！艾多美啲好掂喎，呢啲產品應該係好得㗎啦，咁樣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試用咗艾多美嘅 Peeling Mask， 用咗之後真係愛上咗。咁當然產品質量咁高，價錢咁平，自然好容易就成為愛用者啦。但係講真，我從來真係一丁點都冇諗過成為經營者。咁但係咧，當年阿 Sam 咧係喺政府度做公關啦，咁年薪都過百萬嘅港元㗎啦。咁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半退休人士，咁日子都過得 OK 嘅，咁所以亦都冇諗過經營。冇錯啦。咁其實一直到咗2021年嘅某日咧，一個朋友同我哋講：哇！我要嚟澳門去推廣艾多美喎。咁抱住咧我哋幫朋友嘅一個心態啦 ，Amy 咧就將自己經營嘅共享辦公室咧就借咗出嚟。咁幫人幫到底啦。嗰日咧 ，Amy 就將我哋屋企咧所有嘅艾多美嘅產品咧都搬晒出嚟，咁希望咧可以俾到大家可以體驗到嘅。咁當時我淨係諗緊，既然要幫，咁係要介紹嘅話咧，梗係要俾大家體驗啦。咁用過就知道艾多美有幾好。嗱，結果咧3日之後咧，朋友因為咧佢要周圍跑市場嘅，咁咧佢就離開咗澳門啦。但係有意思嘅事就發生啦。嗰啲體驗過產品嘅人咧，一個帶一個咁樣咧，就開始揾上門嚟咯喎。哇！嗰個洗面奶好正喎，喺邊度買啊？話 Amy 屋企啲牙膏就快用晒啦，可唔可以幫我攞啊？咁樣樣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只係諗下幫下手嘅啫。但係咧揾我嘅人越嚟越多，咁我嘅地方咧好自然，慢慢就成為咗地下服務中心啦。嗱，咁後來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哇！人真係好多啊！呢個共享辦公室咧真係唔夠用啦。我哋先至知道原來艾多美有樣嘢叫做服務中心喎。咁我哋就喺度諗，不如我哋搞翻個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咧，我哋艾多美嘅事業就開始咗啦。其實唔係因為我哋幾有遠見，亦都唔係因為我哋咧好想賺大錢。其實純粹就係因為咧，我哋身邊有人有需要，我哋就去做啦。咁樣一做咧，我哋做咗5年。嗱，好啦，故事聽完啦，我哋翻
艾多美嘅商業邏輯，點解我要揀艾多美？嗱，喺傳統嘅工作入邊咧，我做過政府，做過賭場嘅行銷，更加咧，我以前係喺澳門嘅勞工局咧做咗超過20年，我好清楚乜嘢係提水桶啊！今日返工，今日有錢；聽日請假，聽日冇錢，係咪？無論你係咩職位咧，佢本質都係一樣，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咧，手停口停。啊，咁點解我哋又嗱？但艾多美咧，我哋發現咗一個咧唔同嘅可能性，就係咧建立管道啦。咁點解我哋夠膽用5年嘅時間咧嚟鋪呢條管道咧？因為我哋睇到艾多美嘅3個關鍵。第一樣係艾多美其實係一個全球嘅平台。嗱，澳門咧就好細嘅啫，人口先至70萬，一般嚟講咧冇咩搞頭㗎。但係因為艾多美嘅系統咧，我哋喺澳門鋪呢條管道。今日我要去連接到馬來西亞，聽日我哋可以去到台灣，後日我哋去到美國。所以咧，呢一個唔係一個地區嘅生意咁簡單，而係一條咧全球嘅網絡。好啦，第二點係咩咧？第二點就係我睇準咗艾多美，佢有保證而且高品質嘅日用品。咁點解我哋要講日用品咧？因為咧日用品咧，佢唔係一次性嘅生意嚟嘅，佢係咧嗱，今日我牙膏用完咗啦，我要再買，係咪？我哋洗頭水用完咗咧，又要補貨。呢一條管道入邊流動嘅咧，係每個人、每個家庭、每個月佢都需要嘅剛需嘅活水。咁就係點解咧？連李嘉誠咧都要開超級市場去賺呢個剛需嘅生意。而我本身係一個做 marketing 嘅人，幾件或者幾百件嘅產品啊，就算品質再好咧，都不足以令到我咧可以動心到咧放棄100萬年薪去全力投入去做嘅。但係我睇到咧，艾多美佢嘅系統係非常之咁好，一個冇會費、唔使囤貨、唔綁定消費者，讓消費者可以按需求去購物嘅平台。佢只有一個支撐點，就係持久而穩定嘅品質。而全球嘅艾多美消費者就係以96%嘅96%嘅復購率咧，以及咧我哋低於0.001嗱，呢個數字係香港嘅嚇，佢嘅退貨率低於0.001，去證實咗咧呢一點㗎。咁第三點係咩咧？第三點係艾多美係一個可持續嘅收入嘅系統。最關鍵嘅係咧，艾多美嘅複利效應咧，可以幫到我哋去複製、去累積。當我哋幫助一個又一個嘅伙伴，佢哋建立咗佢哋自己嘅小管道，連結到我哋嘅大管道咧，呢個網路嘅水量就會越嚟越大。呢啲就係系統嘅力量。所以喺艾多美咧，我哋唔係用時間嚟換金錢，而係咧我哋係用一段時間嘅堅持換嚟咧未來長期嘅安心。係啦，非常之多謝咧阿 Sam 咧幫我哋介紹得咁清楚艾多美嘅系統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想同大家分享更加深入嘅一樣嘢，堅持。咁堅持對我哋嚟講有幾重要呢？咁大家今日睇到我哋兩個喺台上，哇，好似好犀利啊！星光大師一定好順利啦。但係其實想同大家講句實話，我哋喺從超前部署開始經營到今年1月份，整整5年嘅時間，澳門大部分嘅伙伴都係1蚊都攞唔到嘅，好難想像係嘛？係啊，因為澳門市場咧有一啲特殊嘅行政嘅條件啦，我哋必須要等到銀行戶口咧配套全部到位，即係代表咩呢？你嘅獎金喺艾多美嘅帳戶入邊，但係佢入唔到落去銀行嗰度。咁啊，伙伴們喺呢5年以嚟咧，每月我哋都同伙伴講，等多陣啦，就快啦，就快啦咁樣。咁你知道呢個係一個咩嘅感覺嘛？你睇住你嘅伙伴每個月跟住你學習，跟住你分享，跟住你服務消費者，但係佢哋1蚊都攞唔到，亦都冇辦法係我哋冇辦法攞到我哋口中嘅回報。咁喺呢段嘅時間裏邊呢，我哋無數次咁問我哋自己，我哋憑咩叫我哋身邊嘅伙伴跟住我哋，同埋點樣可以繼續呢？咁後來咁我哋發現咗，我哋嘅伙伴留低唔完全係因為賺錢。咁我哋呢亦都做咗個少少嘅訪問啦。咁我哋問下我哋嘅伙伴，點解你哋願意堅持呢？咁有伙伴咧就同我講，因為咧喺呢度咧我得到咗成長。
咁亦都有伙伴講咧，佢就係話：我家人用咗艾多美嘅產品之後，身體真係健康咗。亦都有朋友同我講：啊，其實賺唔到錢，但係我屋企每個月慳咗好多錢。更加有伙伴同我哋講，係因為艾多美嘅文化同埋願景，願意留低。更加有伙伴同我哋講，佢哋希望同我哋一齊顛覆直銷市場。係，冇錯，嗰一刻我哋先真正明白，原來喺仲未賺到錢之前，佢哋已經其實都係我叫我哋啦，係咪？我哋已經賺到咗健康，賺到咗咧，我哋慳咗錢，亦都賺到咗成長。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講俾我哋自己知，我哋呢一班伙伴對我哋咁信任，我哋呢一世人，我哋一定要令到佢哋成功。所以喺今年嘅1月，當啲伙伴可以攞到呢筆錢嘅時候，我哋唔止係開心，更加真係鬆咗一口氣。係，因為我哋終於可以同我哋嘅伙伴講，多謝你哋5年嚟嘅信任同埋冇辜負你哋。好多謝。係好嗱，大家望一望你身邊，好多人留意到咧，艾多美嘅伙伴咧特別靚仔靚女喎，你望下睇下係咪啊？嗱，我哋澳門伙伴咧都係一樣嘅，但係我哋咧有一個特色喎，就係咧我哋好多夫妻檔，亦都咧好多咧一個家族一齊經營艾多美。咁其實因為咧，我哋好相信經營艾多美係一定要好開心。咁咧，而且經營每一個經營艾多美嘅人，其實我哋都係追求緊生活嘅幸福美滿。咁我好想同大家講，幸福美滿唔係因為達成尊王大師嘅獎品，而係我哋從呢一開始經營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得到咗啦。冇錯，所以我哋做咗一件有趣嘅事啊！我哋會同新嘅伙伴講，下一次你嚟嘅時候咧，帶埋你嘅另一半，或者帶埋你嘅爸爸媽媽嚟，等佢嚟睇下我哋，睇下我哋係咪好人。係啊，咁我真係好感動。我哋都通過好多嘅家庭佢哋嘅檢視之後，認為我哋係值得被認同嘅。咁亦都係咧一個一個家庭咁樣咧，接受我哋啦，亦都一對一對嘅夫妻咧咁樣同我哋一齊並肩作證。咁我哋個團隊亦都係喺個咁溫馨啦、咁信任啦，同埋咁快樂嘅環境中咧，慢慢成長。係啦，嗱，依家咧我哋將眼光翻嚟現在，我哋睇睇未來。如果今日嚟到嘅你哋係為咗尋找一個改變嘅機會，如果你都希望透過努力令為家人創造更好嘅生活，如果你都希望有一日好似我哋一樣對一路支持你嘅伙伴有個交代，咁我想同你講，你今日嚟啱咗啦。我同 Amy 想同大家講，我哋已經用呢5年嘅深耕，將呢條路走通咗。我哋踩過嘅坑、流過嘅淚、收穫過嘅感動，已經變成咗一套可以複製嘅經驗。而馬來西亞嘅各位，你哋唔需要花時間去走呢啲路，你哋一早就已經係具備咗啦。你哋一定可以比我哋更快。未來嘅舞台呢，唔屬於嗰啲喺屋企等待嘅人，所以大家會坐咗喺呢一度。澳門70萬人口，我哋都可以做到。馬來西亞3000幾萬人，你哋嘅管道可以建得更大。馬來西亞嘅呢個咁大嘅管道，係屬於今日呢一刻願意站起來同我哋同艾多美一齊去走嘅人。我哋頂峰相見，多謝大家。